喺呢段時間咧，我哋都希望各位明白，我係雖然呢個係一個委員會，我都係以一個法官嘅身份去主導呢個工作。咁法官亦都有啲專業嘅一啲嘅原則要遵守嘅，包括要公平公正，同埋咧我哋要作一啲理性嘅分析，基於事實去作出任何嘅事實嘅裁斷或者係建議，唔可以感情用事。再者咧，亦都係唔可以咧係有事先設嘅一個立場。其實喺每一次法官審案之前啦，雖然我唔係喺我調查委員會嘅主席，但係咧其實我哋一定最好係一個白紙一張，係唔可以有既定嘅立場。咁所以咧今日咧我恐怕咧就唔係有啲問題咧。如果你問我對一啲嘢嘅意見，或者我哋點樣進行調查咧，其實我恐怕咧我就唔係好似以前我做選管會咁咧有問必答。咁但我好希望各位傳媒朋友同埋市民都係明白到有啲問題，我唔係想逃避你哋嘅問題，但係有啲問題咧喺現階段咧係唔應該，亦都唔恰當咧由個調查委員會嘅主席咧去作答嘅。咁所以咧喺呢個嘅調查過程之中咧，我相信我都唔會再見到你哋㗎啦。咁直至我哋完個為止。